住就介紹埋，然後我哋就去睇啦。好，咁我哋咧有啲咩嘅運動員咧，我哋係可以去用嘅咧咁樣。咁譬如你會睇到係即係呢個就係 C 朗。咁點解一定要係教你 C 朗咧，唔係教你其他咧？咁都有原因嘅。咁就係因為咧 C 朗咧係你英文科老師最中意嘅一個人物嚟嘅咁樣啦。咁點解咧？因為就係又靚仔啦，又有六嚿腹肌啦，係咪？跟住仲有咧就係佢又好錫呢個老婆，又有錢啦。係咪？就係咁，所以呢個咧係你一定要講嘅一個例子咯。好，咁佢亦都叫做 Diva of Soccer，即係啲足球嗰啲天王啊。It's one of the brilliant and competitive players，咁就係一個好犀利嘅一個嘅 players 咯。咁就係講緊話佢係一個好勁嘅一個足球員啊。咁我哋可以咁樣去介紹一個人咯。譬如一個人 known as the Diva of 乜嘢？係咪一個天后天王？好，然後咧佢就話我哋而家咧就係亦都係好多比賽當中咧，佢都係一個 fashion 嘅即係 icon 啦，或者係一啲 ambassador 嘅咁樣。咁佢就會係去留意咧咁樣。好，跟住去到下邊咧。咁佢就嗱，通常我哋介紹一個人物咧，你一定係我教埋你呢啲超重要嘅方法，就係我哋要講佢嘅故事嘅。好，咁我哋嗰個故事咧，就係去留意嘅重點咧，就係你首先一開頭你要講到嗰個人係好慘嘅。咁當然你講完佢好慘之後咧，跟住就會遇到一個人去幫佢啦。跟住就會可能有一個好似有個天使嘅字嘅，或者有一個物件。好，所以咧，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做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啲嘢咧，我哋就會改變咗佢，係咪？咁我哋就會轉變啦。咁跟住轉變完之後咧，我哋就會有啲乜嘢嘅結果。咁其實通常都係咁樣去寫一個故事嘅。我操！我到現在都沒找到是哪一本書。跟住啦，我哋一開頭咧34頁咧，我哋睇咯喎，佢以前咧就係佢出身係好貧窮嘅，就 poor 嘅。跟住咧就去到下邊咧，佢就話其實佢係好好多貧窮障礙。38頁，我這你一共就沒幾頁呀？這得唔得，好，跟住咧，老師我沒跟上。我就想講就係有咩你打出嚟我聽唔到嘅問題，我亦都聽唔到你講咩。咁咧就即使我哋嗰個佢嘅爹哋咧，就係佢話覺得係一個嗱，呢個就係嗰個智者啦，嗰個人咯喎。咁得好，跟住當你講完呢個智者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再介紹啦，係咪個 father？咁佢咧就作為一個好好嘅啟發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幫到你咁樣。好，之後你就會係啦，即係呢個 source of 係咪？咁我哋就係呢一個即係 source of 咧。咁我哋就係呢個 inspiration 咁樣。咁所以 I didn't think 咁樣啦。咁我哋就係個 football could serve as a realistic aim，即係覺得係一個好合理嘅目標啦。所以你一定係講到啲勁慘情嘅。跟住就慢慢就改變咗我哋啦，即係每次都係咁嘅。跟住佢就加啲對話喺度咯。你介紹一個人嘅時候，就話
我同爹哋媽，我同阿爸講咁樣啦，係咪？I told my father when I was 7 years old 咁樣，咁就同佢介紹，咁就講俾人知佢嘅情況，跟住睇下佢點做啦。咁但係咧，佢就話其實咧係夢想嚟嘅咁樣啦。咁佢就話 fantasy are just that dreams，OK？咁所以佢就介紹啦咁樣。咁但係咧，我知道佢其實都留意我嘅咁樣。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呢個咧就係一個名言嚟嘅。咁所以有時咧你係可以去引用呢啲嘅，亦都可以去記呢啲名人名言嘅。咁呢個係絕對冇問題嘅。咁你就係可以用呢個方法幫到你添。OK， 好。跟住我哋仲有啲乜嘢都值得你去留意嘅咧？咁樣好啦。咁譬如我哋而家講隔離嗰度，佢咧其實都係有人咧就會即係喺嗰個嘅情況裏面咧就講啦，係咪？即係就佢就同個明星係咪用呢個葡萄牙啦咁樣係宣傳嘅，咁佢就俾人質疑咧佢係唔係講日文嘅咁樣，咁跟住咧啲人咧就笑佢啦呢度，咁就笑聲咧就係偏迴響咁樣啦。咁呢個就係佢而家講俾你知啦，係個好有迴響，個笑聲就係佢好大嘅迴響。咁 echo 即係講笑緊啦，明白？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好即係好常見嘅一個表達嚟嘅笑聲。好，跟住除咗我哋而家講嗰個嘅笑聲之外咧，咁我哋就再繼續啦。咁我哋就可以即係點樣有效咁用咧？咁樣咁就係下邊嗰度佢話其實佢係turns to the translator 啦。咁佢話點解 Why are they grinning? He's grinning in Portuguese. He works very hard. Therefore, they should be pleased 咁樣啦。咁即係話咧，佢就用行動去證明俾佢睇，用行動去證明俾佢睇，其實佢哋係有幾咁即係幾咁好嘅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可以比較有效咁幫你去提醒啦。好，咁咧就大約啦，呢個係你可以去學嘅一個重點嚟嘅。好，跟住如果冇問題咧，咁就係嗰個關於 C 朗嘅咁樣。咁你見到咧，用啲點樣去學去描寫一個人咧，或者我哋叫描述一個人咧，或者係啲明星咧、名人，咁有幾個技巧嘅。好，第一個咁我哋就會叫做我哋講係一個砌故事大法，好似韓劇咁，係咪？首先咧個女主角就好窮嘅，好慘嘅，因為你家隊又咁慘得咁慘，知唔知道？跟住然之後佢就會喊晒咁樣啦，跟住我都驚係咪？我爸，跟住然之後就會有一個智者出嚟啦，咁樣。咁嗰個人係佢爹哋又好，男主角咁樣都好啦，明唔明啊？咁譬如係呢個 case 咪就係爹哋，或者可能媽咪，或者遇到一個好好嘅教練，咁咧佢點樣去幫到你手啦？去改變到我啊！咁呢個就係再去即係一步步咁樣去解釋翻成個流程咯。好啦，跟住咧，再你會睇到佢，於是乎咧，佢就好努力嘅。你要顯示到呢個人咧，佢好努力嘅。咁努力完嘅話咧，就佢又會有啲即係佢努力完啦，係咪？咁跟住佢就會有啲其他嘅情況，咁就譬如有啲轉折。咁但係大家可以叉叉啦。咁所以到最後咧，我哋就個結局。咁個結局嘅話咧，就一定係會學到好多嘢嘅。咁我哋就通常我哋都係用呢啲方法去幫你去做一個升華咁樣咯，就學到好多嘢。咁大家可以抄低咗呢個嘅寫作手法先，好冇？第二個方法咧，我哋要記住嘅就係用咁中間咧，你可以用多啲對話同埋一啲嗰啲嘅人名人名言，得唔得？咁我教你一個超好用嘅一個名人名言啦。
就係、你就話佢個 C 朗講過咁樣，譬如 Ronaldo。咁嗰句咧就係、可以作噶嘛，大家都知啦，係咪？點作咧？作 They are two rules to 達至一個目的啦。譬如你而家想成功 to be successful，跟住你就畫個咁呢個破字號，跟住啦 ，the first rule is， 跟住就吹水。譬如呢度就係 work hard， 你明唔明啊？呢度就咁樣係代入去嘅。而家試一次啦，係咪 ？To be 呢個紅色筆嗰啲係可以轉嘅喎。To be successful, the first rule is to work hard。好啦，跟住 and the second rule never forget the first rule。哈哈，好勁啊，好型！呢啲就係嗰啲成功人士就有講啲凡人嘅，明唔明啊？即係嗰啲咧，你阿媽傳俾你嗰啲咩成功人士7件事係咪？第一就係、是、咩要早啲瞓覺，第二一日要飲8杯水，第三係啦要做45分鐘運動啊，第四就係唔好忘記頭先嗰3個規矩咁樣啦。嗱，呢啲夠唔夠前詞？同埋咧又可以你最開心啦，有30個字。寫咗一句廢話係啦，咁咧但係老師就會覺得非常之好呢一個，你明唔明？咁你就自己試下陣間寫下，我哋又會做寫作噶嘛，咁樣，咁你就可以記住呢個方法，好冇？聽唔聽得明呢句先？再嚟一次，有啲同學可能聽唔明。一個名人講有2個規矩係去導致個目的，第一個嘅規矩就係呢個，第二個規矩就係、唔好忘記第一個規矩，得唔得 ？Never forget 咁樣啦。好，咁仲有第3個方法，咁講埋咧，我哋就可以做少少文嘅啦，唔係咧就吸收唔到。咁第3個方法咧就叫做，即係我哋第3個方法咧去介紹一個人啦。我哋就可以從4方面去睇嘅。你都幫手傳一攞一張啦，好唔好？係啦，因為陣間都作文用。咁咧，我哋 sorry 唔好意思，咁咧就叫 APPS 啦。咁咧，我哋可以去介紹咗佢嘅外貌先。OK，appearance。咁除咗介紹呢個外貌之外咧，仲有就係可以介紹下嗰啲嘅佢嘅 personality 啦，佢嘅性格、外貌。性格同佢相關嘅故事，同埋咧佢有啲我哋講話呢樣嘢嘅升華，例如呢個係我嘅 hero 啊，佢係簡直咧就係我嘅英雄嚟嘅。咁呢啲就係你可以去講多啲嘅地方咯，得唔得？好，好，冇問題嘅話咧，就呢度係我哋嗰4個要注意嘅點啦。好，咁我就想講多幾個即係你要識嘅人啦。譬如張家朗同埋蔡俊彥啦，咁呢啲攞世界冠軍喎，咁你就可以去講啦。即係劍擊嗰個。
dancing。頭先講碧咸啦，係咪？我哋講譬如係啦，頭先講碧咸啦，嗰、個C 朗啦，呢啲都係一啲你要識嘅人咯。咁仲有即係你可以去記下啲你自己中意嘅、留意開嘅啲運動員得唔得？即係你自己本身譬如有睇波嘅足球、籃球，咁你都可以睇。Michael Jordan，咁我好難去逐個幫你去睇嘅咁樣。有一套電影都好似係介紹 Michael Jordan 噶嘛，咁你有興趣你都可以睇睇嘅。即係如果你對於有興趣，咁啊可以再學英文之外，你都可以知道點樣去寫咯。OK，好。